30歲打後咧，每10年咧就係跌10%，可能咧就係開始咧就係勞嘈啊、牢騷多咗啊。男男女女加點情趣，同你輕鬆講健康，談情趣，即刻去健康好人生收睇啦！馬年嘅人咧就唔適宜大舉措，適宜做嘢小心謹慎，就穩穩陣陣咁咧就度過呢一年啦。今年咧屬雞同埋屬豬嘅人咧係比較容易有財運嘅。今年反而咧屬羊嘅人咧，今年係會到啲吉星啊，太陽啊、紫微啊嗰啲星響晒度會到佢咧，所以屬羊嘅人咧今年係有機會升職啊，或者有晉升嘅。歡迎大家嚟到風水長知識，我係蔣康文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個節目咧，請喺下邊嗰度咧就撳一撳下個鈴鐺。你哋嘅支持咧就係我哋最大嘅鼓勵。我哋今集開始咧就開始講12生肖，大家今年流年嘅運程啦。咁啊，流年嘅12生肖咧，其實就係只不過係講一個年份嘅12生肖嘅吉凶，因為一個人條命咧就有4柱嘅，就係年月日時。咁所以咧呢個只不過係一個約莫性嘅一個準確嘅指引。咁呢個咧就大家可以作為一個今年行事嘅一個參考。咁啊，有啲人咧條命係啱啱相反嘅，所以咧有啲人係反而係即係所謂唔好嘅咧，就反而係好嘅。咁呢點咧就要個別嚟推敲嘅，就唔可以一竹篙打船人嘅。好啦，咁我今次因為今年係丙午年係馬年，所以我哋先咧就從馬開始。咁屬馬嘅人行馬咧，古人咧就叫做馬馬自刑，即係自己克自己啊。咁所以咧，今年馬年嘅人咧就比較麻麻地嘅。咁今年咧就有太歲、將星，咁然後咧就有劍鋒、伏屍、五鬼、披頭呢啲星響度，即係話咧小人當道啊。咁所以咧，今年如果做馬年嘅人咧，就唔適宜大舉措，適宜做嘢小心謹慎，就穩穩陣陣咁咧就度過呢一年啦。因為屬馬嘅人就中意出頭嘅，你都知噶啦，馬一群馬跑啊，點解跑咧？就係想嗰隻最叻嗰隻馬就跑頭位嘛，呢個係佢嘅天性嚟噶嘛。咁所以呢一點咧就係屬馬嘅人咧，今年要小心嘅，千祈唔好亂咁嚟啦。男怕齊頭，女怕出一。咁個理由咧就係用唐曆計啊，即係話你嘅西曆加1歲。咁啊，男人咧就去到60，即係話佢實際歲數係59。女人咧就係去到60，就實際歲數係61，即係我哋計唐曆計61。呢一年咧係好容易惹上好多比較唔好嘅逆運啊，所謂咁所以呢一點咧，如果你過得到呢個時間咧，譬如今年屬馬嘅，咁佢正式嚟講係61噶啦，咁係對啲男人咧就冇乜影響，但係對啲女人咧就有啲影響啦。咁所以就算我今年講話係屬羊嘅人好，但係如果屬羊嘅咧，佢其實就係屬於60歲噶咯，男人，佢因為今年59嘛，咁所以咧嗰啲人都會特別嗰一群人咧就會多啲麻煩嘅。咁呢個咧就要逐個年份嚟咁樣計算咧，就好複雜啲嘅。古人嘅做法咧就係做布施，你欠財嘅，咁咪施財咯。哪怕你捐1蚊，你分分鐘可以收翻3蚊嘅。如果你驚身體健康嘅，咪做放生咯，就唔好聽嗰啲報紙啊，嗰啲咁嘅鬧雜有偏見嘅人士所講，放生就放死，唔係嘅，你要放得聰明㗎嘛，大佬，唔
冇理由放隻淡水龜落個鹹水海噶嘛。咁呢啲係愚蠢，就唔係放生。放魚啊，放嗰啲嘢咧，咁呢個係會幫到你身體健康嘅。咁今年屬羊嘅人啦，歲合太陽，然後咧就有天德、福星、天喜、天月、貴人。咁啊，然後咧紫微咧就朝拱，所以今年屬羊嘅人咧係比較順利啲嘅。ETNet 財經生活 App 有即時報價、專家貼士分析、即時人氣股排行榜等實用功能，有齊全方位財經及生活資訊，一 App 在手，投資理財冇難度。所以屬羊嘅人咧，今年係有機會升職啊，或者有晉升嘅，因為要睇個人條命啱唔啱創業嘅。如果係佢條命啱創業嘅咧，今年係一個創業嘅機會嚟嘅。屬馬騮嘅嗱，馬騮今年咧半吉半凶啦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有白虎、大煞、飛廉、天狗、吊客、喪門，咁咧就好容易咧就有白事。雖然最後係可以逢凶化吉嘅，所以都係一般性啦。OK， 屬猴嘅人因為今年咧就遇到個吊客病符喪門啊。所以佢嘅家宅就麻麻地嘅，即係可能啲長輩啊嗰啲咁嘅嘢咧，有啲麻煩嘅。咁而佢本身咧今年係有個驛馬文昌，所以咧響譬如佢嘅事業裏邊係同文昌有關嘅，同明星有關嘅嘢咧係會有利嘅。但係因為有驛馬咧，所以就比較跑得辛苦啲啦。成日走嚟走去啊！今年跟住落去咧，就係屬雞嘅人啦。嗱，雞咧有紅鸞、太陰、天月、天德、天喜、福德，仲有紫微照住。所以今年屬雞嘅人咧，相對嚟講咧，都係比較順利嘅，平安無事。咁仲有咧就係因為佢有紅鸞天喜喺度啊，所以如果今年屬雞嘅人有細路咧，有機會係生女㗎。咁除咗話可以有細路之外咧，未結婚嘅或者拍拖嘅咧，或者冇拍拖嘅咧，有今年都會有啲桃花運可以行到嘅。咁我成日都正如我哋呢個節目嗰句講過好多次㗎啦，轉下件衫啦，唔好成日着黑色衫啦。咁咧，你會遇到桃花嘅機會率係高啲嘅。咁屬狗嘅人咧，今年咧就係有三台地解華蓋、五鬼官符披頭，凡事咧都係要小心謹慎。屬狗嘅人咧，今年係麻麻地嘅，就要有揾啲貴人嚟扶持下啦。咁咧就可以避到嗰個煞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講屬豬嘅人嘅運程啦。嗱，屬豬嘅人咧，舊年咧就係沖太歲嘅，咁所以咧舊年屬豬嘅人咧，如果係成日都走來走去活動嘅咧，就應該可以化咗，即係佢用好辛苦嘅體力咧，就化解咗佢嘅麻煩嘅。所以整體嚟講，仍然係叫做即係不過不失嘅。咁但係今年咧，因為個太歲走咗啦，佢就唔係沖太歲啦，所以佢今年嘅其實個情況咧就會比較改善好多嘅。咁啊，屬豬嘅人咧，今年係有月德、玉堂、劫煞、死符、小耗，咁咧就有咸池、卷舌，但係咧都可以化解嘅。咁所以咧，今年咧屬豬嘅人咧係平平安安嘅，就冇乜嘢大禍嘅。屬豬嘅人嘅事業運今年都因為佢哋吉星唔多啊，會到，所以佢只可以話係中平嘅運，就唔會係一個大起大落嘅運嚟嘅。今年咧，屬雞同埋屬豬嘅人咧係比較容易有財運嘅。咁啊，呢個咧就係我哋以上講嘅咧，就係流年頭嗰6個生肖馬、羊、猴、雞、犬同埋豬呢6個生肖嘅吉凶啦。
咁如果大家想知道其餘嗰6個生肖嘅吉凶呢，請大家可以睇我哋下一集風水長知識，我哋會繼續為大家介紹嘅。記得訂閱我哋，唔好錯過最新節目啊！無論係風水、美食、旅行、時尚定係藝術，我哋會同你一齊探索最新最潮嘅生活資訊，一齊休息睇片，釋放壓力啦！25度生活，舒適溫度，綠色態度，樂活自在。30歲打後咧，每10年咧就係跌10%，可能咧就係開始咧就係勞嘈啊、牢騷多咗啊。男男女女加點情趣，同你輕鬆講健康，談情趣，即刻去健康好人生收睇啦！